Hello， 大家好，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 Jacqueline Wong。相信大家見到頭先呢一個 area 啦，都知道今日咧帶大家嚟到 Surrey Central 呢度睇樓盤。咁我哋對面大家應該都好熟悉㗎啦，就係 King George Hub。咁喺呢10年以嚟發展得最大嘅一個 master plan 一定係 Surrey 啦。對面嗰個King George 嘅交通總站咧，就會通往有新嘅一個線啦，喺呢一度駁入去 Langley。呢一度亦都嚟咗好多嘅新嘅公司啦，學校啦，起咗好多嘅新樓，有 UBC 嘅 Learning Centre 啦、SFU 啦、KPU 啦，各大嘅公司總部啦、Coast Capital 啦，亦都有銀行啦，所有嘅大機構都搬咗佢哋嘅總部嚟 Surrey， 所以呢一邊咧令到多咗好多人入嚟投資，租金嘅回報咧亦都算係唔錯嘅。相對啲樓當然係平過喺其他嘅 area 好多啦。我哋今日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就係 Concord 最新啱啱起好咗幾日嘅一個成交咗幾日嘅一個 project， 叫做 Port George Tower One。呢一個 building 咧同隔離有 Tower Two 有兩個 building 嘅。呢一個 building 咧總共樓高39層。我哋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喺38樓，都算係 penthouse 嚟㗎。係一房嘅單位，望住呢個金無敵嘅景，仲要係向正南添。事不宜遲，帶大家去睇下。好啦，咁上到嚟38樓咧，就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呢個單位3804啦。一上嚟，其實而家你見到呢個 keypad 咧，而家所有 Concord 嘅 building 咧，咁 lift 入邊已經係冇掣㗎啦，全部咧都係喺出邊呢一度用你個 fob 嚟 call 架 lift 嘅。上到嚟呢一層咧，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 N unit 嘅，所以冇對住個 lift。非常之安靜。好啦，入到嚟呢個單位啦，個樣咧係非常之 Concord 啦。好舒服嘅一個單位。呢一入嚟咧有一個 closet， 一個 entry closet， 一打開咧又係燈已經係會着㗎啦。入到嚟之後咧就係呢一個洗衣機、乾衣機 stack up 嘅。已經隱藏咗喺呢一個櫃門入邊。隔離咧就係佢呢個24吋嘅雪櫃 Bosch 嘅，下邊咧亦都有個冰櫃。隔離咧就係個微波爐同埋個焗爐啦。再過嚟呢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嘅 pantry， 一路去到入邊可以存放好多嘅嘢。呢一邊咧亦都做咗好多嘅儲物空間啦。啲櫃桶拉開，亦都係可以放好多嘢嘅。前面咧亦都係冇任何浪費嘅空間，全部做晒櫃。呢一邊咧亦都有一個可以放 sauce 嘅一個櫃。呢一度有一個4個 burner 嘅 cooktop 啦，煤氣嘅。隔離咧就係佢嘅洗碗碟機啦，亦都係 Bosch 啦。Concord 嘅設計都係非常好嘅。呢一個咧就係佢嘅sink啦，而家未有水啦。下邊咧當然唔少得都係一啲俾你做咗嗰啲架，俾你放一啲清潔嘅用品同埋垃圾桶，亦都全部 ready 啦。呢邊再做多2個櫃桶，所以啦 for 一個 couple 或者一個人住係絕對夠空間放晒所有嘅嘢㗎啦。我嘅呢個位置就係飯廳嘅位置啦，亦都可以裝一個飯台燈啦。呢一間單位嘅實用面積咧係565尺，所以其實感覺上非常大，因為佢好似一個盒咁，正正方方。好啦，喺飯廳嘅對面咧就係呢一個咁闊落嘅廳，呢個廳非常闊。其實呢一邊放一個 L 型嘅 sofa sectional 位，絕對夠空間，因為佢去到廚房嗰個位置係非常長嘅。呢一埲牆亦都非常大啦，放個70吋嘅電視都冇問題㗎啦。最大嘅賣點梗係呢一個無湖地嘅向南景啦。呢一邊咧對面嘅嘢其實已經開發晒㗎啦，基本上咧呢個景都係幾 guarantee 㗎啦。你亦都望住對面呢個King George Hub 啦，亦都可以睇到 Skytrain 啦，但係非常安靜。呢一個層數咧已經係39樓對下嗰層，所以已經差唔多係最高㗎啦。望住呢個向南一望無際嘅景，真係超級舒服。仲有一個好大嘅騎樓添。呢一個就係個主人房啦。呢度 Queen 床2個床頭櫃絕對冇問題啦，亦都係可以 capture 晒呢一個咁靚嘅景觀。Concord
Concord 嘅洗手間當然都係有包到頂嘅 towel 啦，咁啊呢邊亦都做得好靚啦 ，backsplash 啊嗰啲亦都全部已經包晒㗎啦，亦都有好靚嘅櫃啦，同埋咧好多呢啲儲物空間㗎。好啦，咁Concord 嘅盤就梗係有最正嘅 amenity 啦。咁呢一個 tower 樓下1樓、2樓、3樓咧，都係佢嘅 amenity， 3層佈滿晒。咁亦都係同 Tower 2一齊 share 嘅。咁我而家身處嘅咧就係2樓嘅位置。1樓咧有一個24小時嘅 concierge 啦，2樓咧係一個 work area， 即係可以 study 或者 work 啦。呢度有好多嘅凳啦，咁平時可以喺度讀下書啊，或者同人做下 project。出邊咧亦都有一個 outdoor barbecue area。咁咧可以隨時喺出邊開 party， 入邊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amenity， 有泳池啦，有一個好大嘅 gym 啦，咁亦都有一個 yoga room 啦，有 spin studio 啦，樓上咧有 pet grooming 啦，可以幫狗仔剪毛啦，亦都有 massage room， 亦都有一個 game room。總之就應有盡有，但係因為而家啲 amenity 咧就未完全開放，同埋咧個 gym 嘅器材咧其實仲未到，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唔影住啦。咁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咁咧到時如果有相就同大家分享。好啦，咁今日好快同大家睇完呢一個咁精緻嘅一房單位，亦都有咁多唔同嘅 amenity， 呢個地點亦都非常好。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係唔使50萬，開價只係499，呢個 subpenthouse 38樓嘅一房單位，仲配備埋一個 locker 添。咁希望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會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我哋嚟緊咧會有幾個禮拜嘅 open house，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其他嘅問題咧，歡迎大家隨時聯絡我。Thank you，拜拜。